餐牌上邊我哋都有番茄蛋，咁就大家嚟煮一煮。豪華版嗰個咧，大家就可能喺屋企好少試啦。咁呢個普通版嘅咧，我哋今日嚟試一試。咁啊，材料方面咧，好簡單嘅啫。我哋有番茄、蛋俾咗少少鹽做底味，咁有洋葱，葱花就最後尾可俾可不俾啦，自己中意。我哋即刻開始。咁就之前同大家講過番茄蛋，究竟炒番茄先定炒蛋先咧？咁按我嘅理解咧，我就會炒番茄先嘅。喺屋企大家都係要稍為將個鑊燒紅少少。咁炒番茄就唔需要太多油啦。跟住我哋會俾啲洋葱。咁就如果你覺得，我甚至乎中意有其他味道嘅料頭，我俾啲蒜頭，咁都可以嘅。咁但係我覺得洋葱就比較足夠噶啦，已經。炒咗個番茄先，嗱，番茄如果大家覺得佢唔係好夠水分啊，我哋依家呢個番茄因為比較腍啊，比較熟嘅番茄，所以佢水分夠嘅。如果你覺得唔係好夠水分嘅話，你可以俾少少水落去呢個時候。咁我直接俾咗味佢，俾咗味佢會快啲，等佢嘅水分釋出，咁我更加容易處理啲。咁就有啲糖啦，同埋有一少少鹽，等佢溶咗。嗱，你見到一加糖加鹽嘅話，佢會即刻水分會釋出得快好多嘅。呢個時候你就可以將個火稍微調大少少啦。跟手我會俾埋茄醬落去，茄醬就按你自己中意啦。咁我覺得呢個番茄我大概會俾咁嘅份量。我唔係好建議大家俾太多茄醬啊，因為都要保留一啲番茄嘅鮮味至得。好啦，你而家見到好快就出晒水啦。咁我哋炒多分零鐘啦。咁等個番茄腍咗就可以滗起佢噶啦。呢個時候番茄嘅味道已經好足夠啦，後期我哋都唔需要再調味啦。生熟咧就其實都係睇個人中意嘅，有啲同學仔係中意食啲生少少嘅番茄，有啲中意食啲腍啲嘅，都唔緊要。咁我覺得呢個時候呢個狀態就可以啦，我會滗起佢，跟住準備嚟處理個蛋。就呢個菜咧都好快手就可以搞掂噶啦。豪華版嗰個咧處理蛋就會麻煩啲啦。喺屋企其實就可以多啲嘗試下呢個咁簡單嘅番茄蛋嘅。咁我後邊處理點解會先處理個番茄同埋俾足味佢咧？咁就係因為個蛋嘅處理啦，我覺得同平時其他做番茄蛋嘅有少少區別。處理個蛋嘅時候，我需要個鑊更加紅一啲，為咗佢唔黐底。咁好啦，我就會俾多少少油落去嘅，都會俾幾多油噶。而且我要需要將個油燒得比較熱。我到時倒蛋落去嘅時候咧，我想佢膨脹得更加厲害一啲，好似有啲少少炸彈咁嘅感覺。你見到個油開始起晒煙啦，咁代表佢其實都油溫好夠噶啦。咁就快手一次過俾晒個蛋落去，開大丁咁多個火。嗱，你見到當你有油同埋溫度夠嘅時候，個蛋會膨脹得好緊要啊！好似有少少炸彈咁嘅感覺，我就係想要呢種蓬鬆嘅感覺。我都中意炒到個蛋比較全熟嘅，我覺得咁樣佢容易索到個汁。好啦，咁呢個狀態就 OK 啦。咁呢個時候我就將我處理好嘅番茄全部連埋汁一齊倒晒落去。咁佢嘅作用就係等個蛋充分蓬鬆散開之後，我要將個茄汁一次過索晒落去。咁亦都唔好等個蛋太過硬咗之後，佢唔係好索水分啊。好啦，你見到個蛋會將啲汁全部索晒，咁我就可以關火搞掂，都唔使10分鐘，自己屋企就可以處理好個番茄蛋啦。嗱，你見到個蛋咧，仲係一種好蓬鬆嘅狀態。如果你煎得佢太硬咧，佢就會索唔到水分之餘，會變咗係蛋還蛋、番茄還番茄咁咯。佢就冇咗番茄個汁索咗入去嗰種感覺啊！咁一個簡單易快脆又好食嘅番茄蛋就搞掂。今日下晝咧，我哋想嚟做個涼拌青瓜。咁但係我覺得呢個涼拌青瓜係一個冇靈魂嘅涼拌青瓜嚟嘅。點解咁講咧？就係我認為做涼拌菜咧，有芫茜先有靈魂。
但係因為臨時臨急想做，今日就冇芫茜。咁我認為呢個係一個冇靈魂嘅拍青瓜。咁冇靈魂又做，係咪好奇怪咧？咁其實就係頭先我哋炒菜嘅時候咧，剩翻一條青瓜。咁我鏡頭後邊嗰個靚仔就問我：你識唔識做拍青瓜啊？咁我幾大都話識㗎啦。咁就我嚟嘗試下用我自己嘅方法嚟試下做一個拍青瓜。我認為涼拌菜咧就係八仙過海嘅。咁但係佢又有啲基本嘅規律。咁我又嘗試下用我自己嘅理解。佢需要有幾樣嘢嚟，見我個台面，其實佢可以拆分成為唔同嘅類型嘅鹹味。咁我呢度有生抽，有一啲蠔油。咁點解又要俾鹽呢？就因為青瓜，如果你單純俾鹽做鹹味呢，佢會出水出得好緊要。但係如果你純粹俾豉油呢種液體呢，佢又唔夠鹹，所以我會兩者結合。好啦，呢個就係一個鹹味嘅組合。然之後佢要有酸甜，呢裏邊有陳醋，跟住有糖。因為我哋鋪頭有糖漿啊，就會簡單啲。咁平時如果大家用白糖咧，就要俾啲心機慢慢攪勻佢啊。醋同埋糖嘅比例，一份醋0.8嘅糖，即係等於佢要稍為偏酸一啲。咁如果你呢個酸甜咧，大家可以自己調嘅。但係我認為1比0.8係比較適合我自己口味啦，起碼係嘛？鹹味、酸甜，跟住佢需要有辣味。呢個有蒜蓉辣椒醬啦，我仲加咗少少豆瓣醬。咁呢個辣味會稍微豐富啲。咁同埋呢啲咧，你平時嘅，比如講我可以加老乾媽啊，我食得辣嘅時候可以再辣啲啊，呢個都唔緊要。簡單啲嘅組合就係鹹、酸、甜、辣，跟住佢仲要有啲香味嘅來源。我頭先講，如果有芫茜就好啦。咁冇芫茜，我哋俾少少葱。另外一個香味來源就係辣椒同埋蒜。咁但係咧，我會做一個熟油，去將呢啲辣椒同埋蒜嘅香味充分激發出嚟。嗱，我燒滾咗個油，咁油都有少少嘅，我都覺呢度咧係1份嘅花生油對0.5嘅麻油，呢個油都係一個混合嘅。咁做咗個熱油，淋翻落去個蒜同埋辣椒度，因為做呢啲涼拌菜咧，麻油都係一件必不可少嘅。咁同埋順便將佢熱一熱咧，就更加香啲。咁呢個時候我哋就可以去拍呢個青瓜啦。大家見到我用冰水浸住個青瓜，我覺得稍為用冰水浸一浸咧，第一係凍啲，更加爽啲。咁啊，拍瓜用一個保鮮袋裝住佢，咁佢就唔使拍到周圍都係啦。拍青瓜一定要保留佢嘅瓜囊，因為佢主要嘅水分都喺個瓜囊嗰度。如果你切咗個瓜囊再拍咧，咁就會冇咁好食，因為佢唔夠水分，唔夠青瓜嘅水。唔需要拍到佢太爛嘅，你比如講你將佢拍散咗佢，咁打翻開個袋，跟住喺個袋裏邊處理咗佢，切佢幾刀，咁就可以啦。咁我依家就可以嚟撈咗個青瓜啦，連埋個瓜囊啲汁一齊倒晒落去，先俾一啲鹹味落去先，俾少少鹽、生抽同埋蠔油俾晒落去，醋。呢個份量啦，你可以自己一邊撈嘅時候，一邊去試下佢夠唔夠甜啊、鹹啊、酸啊，夠唔夠味道，調到你自己中意都仲得嘅。辣椒醬、豆瓣醬，最後尾如果有芫茜嘅時候，呢個時候你要俾埋啲芫茜落去撈勻佢。葱咧，我要去少少熟，所以我唔會撈埋一齊，我要用呢個熱油去將啲葱一齊辣熟佢，將頭先蘸咗油嘅蒜、辣椒放埋落去，呢個就係一個簡單少少，我認為都幾好食嘅手拍涼拌青瓜。今日啱堂口優品啲好朋友攞咗佢哋新鮮摘翻嚟嘅赤松茸，咁就係呢啲啦。我將佢切咗片嘅。咁啊，赤松茸同埋呢啲菇菌類嘅產品咧，有一個特別啲嘅就係佢哋親摘翻嚟咧，呢度係好多泥嘅，有個頭嘅。咁我哋要揾把細嘅刀仔，慢慢去刮咗佢，千祈唔好用刨刀，咁會浪費咗。慢慢刮，然之後將個頭切咗去，洗乾淨，咁就可以噶啦。我係打算今晚嚟做2味，一味就係特別啲嘅做煎嘅。咁我準備咗個好似燒烤咁嘅粉，裏邊有4種嘢，有一啲燒烤嘅北美烤粉，跟住有蒜粉，有啲椒鹽，有黑椒。咁然之後我就會用牛油嚟煎呢個菇。
另外一份留翻少少咧，就攞嚟炒雞片，俾少少花生油，俾埋牛油落去。因為淨係俾牛油嘅話咧，牛油嗰個燃點太低啦，佢煎唔到嘢㗎，一定要俾埋花生油落去。我通常會2溝嘅，咁然之後唔好太熱嘅溫度就放，開住個中火，唔可以太大火，慢慢先。呢個菇菌類嘅產品其實好快熟嘅啫。佢一路熟就一度有微微出水，好正常啊！菇菌一定係咁噶啦，所以呢個時候差唔多熟得開始熟，我就會開翻大啲個火，一路要煎到個菌開始軟化。嗱，好似呢啲咁就開始熟得差唔多啦。譬如我呢啲切得薄少少嘅，開始好軟身嘅就開始得啦。喺個帽度嗰啲咧就會難熟啲嘅。咁同埋菇菌咧仲係要全熟先得，千祈唔好有半生熟呢種情況啊！好啦，離火，然之後我就將我調好嗰4種秘製粉，放埋落去，想個靚仔啲，俾2條葱，俾2條紅蘿，俾幾片紅蘿蔔。哇，聞見好香嘅牛油味啊！我覺得牛油煎菇咧係好好食，好香。咁啊，乜多調味料都唔使啊！我頭先有嗰個粉裏邊有椒鹽，已經夠晒鹹喎。一定要食翻菇嘅原汁原味嗰種鮮甜嘅味道，千祈唔好俾咁鹹啊！呢個就係秘製牛油煎松茸菇，嚟上碟。我覺得呢個松茸菇都幾爽脆嘅，應該幾靚啊！比我想象中要甜啲喎。我剩翻其他嗰啲菇咧，就會攞嚟做炒雞片嘅。咁炒之前我都係循例俾少少油落去煎一煎佢，等佢有得一半熟先。呢個時候我就喺隔離開始煎個雞片。雞片我已經提早醃咗少少味落去，有少少底味喺度。我哋而家先嚟煎熟個雞片先。炒肉嘅標準動作，熱鑊凍油，又嚟反一反呢個。我今次呢個咧，因為要攞嚟炒雞片，我就唔需要佢全熟噶啦，稍為等佢一軟身，我就可以離火。呢個係雞髀肉，將佢切咗片。炒肉就一定起碼要中大火先得，攤平佢，煎得均勻啲。你見到個鑊都開始慢慢一路起緊煙㗎。炒肉唔可以太低溫㗎，如果唔係會出晒水。雞髀肉切咗薄片咧，就會快熟好多嘅。好啦，你見到2個面都煎到變晒色，冇血色啦，咁我就會推開佢。蒜片、洋葱炒一炒香。因為等陣嗰個菌咧會比較容易入味嘅，所以個雞片我會先俾咗底味落去先，俾2滴豉油上啲顏色，再俾2粒鹽。因為如果唔係俾埋嗰個菇落去咧，就會個菇鹹得滯，個雞可能就啱啱夠味。你想個菇夠味，個雞又淡得滯，所以我要先俾咗底味落個雞度先，然之後將頭先煎好嘅菇俾埋落去，收翻個中火，等個菇慢慢熟。佢一路熟會一路出翻少少水嘅。呢個菜主要就唔會用嗰啲粉嚟調味啦，就係會用少少蠔油，都係突出翻個菇嘅鮮味。好啦，見到啦個菇開始全部軟身啦，開始腍晒啦。咁呢個時候就已經可以差唔多上碟噶啦，加少少薄芡落去，最後尾開大少少火，炒一炒香佢。好，搞掂。蠔油雞片炒赤松茸，我應該嗌江伯佢哋過嚟食飯先啱。1菇2味。